快啲啦！幾好嘢啊！係好嘢喎！哇，對唔住啊！好嘢啊！都俾各位睇下，各位叔伯兄弟，小弟獻醜啦！哦，正梅有身光頸靚，當票一張。各位老友記，好靚嘅花布啊，好靚啊！嚟啦，認真抵買啊，大平買啊！唔買都就過嚟睇下啦。你幫我睇下呢塊布做啲衫靚唔靚？幾好啊，幾靚啊，仲靚過燒雲肉添，真嘅。燒雲肉啊，成隻七彩大笨象嘅啫。哎呀，你個死仔，話我七彩大笨象，我掟死你！唔係我講噶，係佢講噶，唔錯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原來係你個衰仔係咪？豈有此理！我會放過你噶。喂，點解打我啊？做咩打你？哇，嗰個肥婆咁惡噶喎！做嘢！小姐啊，個銀包係咪你噶？哎呀，係啊，掛住打佢唔記得送銀包添，唔該晒你喎。請我結錢先。哼，關你咩事啊？死八婆，即刻八通街。八得啦！哎呀！啊！隻手影真靚喎，成隻朱砂掌咁啊！呢啲掌啊，真係冇得彈嘅，又軟又滑，襯埋你嘅面型啊，真係十全十美，成個福晒，成為3分錢啊！好啊，3分錢係咪？你講到我咁好，俾個5分錢你啦。多謝，唔該晒喎。喂，睇相佬啊，你咁睇法唔使錢都睇得過啦。你睇下我係咪幅相？你啊！人無3尺高，肚內有張刀，面無4兩肉，買定4塊木咧。哼，你好叻啊！頭尖額雜，污糟邋遢，左刮右刮，唔怪得你咁煩啦。睇賬啊！嘿嘿，上金先為，收錢啦！嗱，你只係正牌朱砂掌啊！有人冇張褲喎！有人冇張褲啊！有人冇張褲啊！好白啊！好白啊！有人冇張褲啊！有人冇張褲啊！有人冇張褲啊！哇！係佢啊！同我喐佢！咪俾佢走啊！大佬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落車啊！啊咩話？叫我落車？係啊！我告你拒載！吓，你係唔落啊嘛？唔落！仆街！我又唔使落喎！大佬啊，你係得嘅。
收人，收到。咁碌啊！你走啦！喂，你就擺晒啦，10歲啦。嗱，哇，喂，去飲茶啦！做咩啊？走啊！快啲走！走咯，共我。此杯青年大不同，周遊四海五湖通。當日花亭曾飲過，誰知今日又相逢，飲杯。飲。知己相逢千杯少，我超斟茶包飲到你賴尿㗎，咪口水多過尿。走，咪阿姐阿咗啊，咪走，難食咁。茶出何處？茶出烏山烏。冇錯啦，呢啲正式係烏龍茶嚟噶，咁大間鋪頭唔會用假嘢嘅。山向合水回君王，一口飲盡大清國。上堂有水下堂無，下堂無水冇人知。係呀，你呢個環頭係奀啲嘅，我哋大佬都知道噶。知咪好咧。劉秀過關喎，點攞啊？攞中間啫。大佬話放佢一馬。放佢一馬，好啦。啊！喂喂，兩個人飲茶開咁多杯噶，淨飲啊，雙計噶。喂喂，做咩大佬？有事慢慢講啊。阿超，咩事啊？哦，大佬，兩位大佬有事慢慢商量。二哥，七星劍喎。茶杯變化無窮盡，才疏學淺應為真。今日得逢兄長面，望兄指教兩三分。少飲茶，飲啊！大佬啊，牛唔飲水點撳得牛頭低啊？兩位大佬，我細佬唔識世界，多多包涵。係咯，唉，算啦算啦。喂，我哋仲未傾掂噶，去第度傾過啦。吓，走走。誒，喂喂，佢哋未埋單嘅喎。埋單？你差啲俾人同你埋單啊！你都懵成嘅，人哋兩幫人喺度講緊數啊嘛，死咗都未知啊！我點知佢哋講數喎？阿超啊，上課啦！今晚司令輔導會啊！哦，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今日咁早閂門，你估金手指啊？阿叔大把水。喂，阿東啊，佢唔係咁嘅意思。今晚司令府請客，我哋要到會，所以咪早啲收鋪咯。仲話要請多2個散工添。啊，不如你哋2個去幫手啊！吓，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叫大佬去洗碗洗碟，唔掂啊？去，大佬啊，去啦！嗰度咁多闊佬，可以咁啊嘛。好嘢，飲多杯。各位隨便。爹哋，同大家飲杯。好，嚟嚟，大家飲杯。哦，飲杯飲杯。嚟，大家起筷。隨便隨便。各位長官同僚，
今日係犬兒阿姐留學歐洲翻嚟，酒微菜薄，招呼唔到。本人名義上係為阿姐洗塵，實際係想介紹佢俾各位細叔伯見下面。阿姐仲唔同各位飲杯？ Hi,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蘇蝦仔與大人 ，My name is Jack， 希望日後大家多多指教。Cheers，Cheers。大家飲杯。黃公子喺歐洲攞翻嚟，滿口英文係唔同啲喎。過獎啦，細侄，我同你飲杯。哦飲杯，welcome，welcome。哎呀，喂，有冇機會落搭啊？機咩會啊？今朝我賴乜咗俾個八婆，而家喺度啊！你可以去第二台啫。哎呀，呢度有好多黃氣噶，忍下手先啦。我哋大家飲杯。喂呀，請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嚟嚟，飲杯，飲杯，飲杯。運輸處長到。蔡長官，我同你去接佢啦。好啊，阿姐，你跟我一齊，你留喺度，我出去得啦。哦，丁處長。哦，丁處長，乜咁遲啊？黃司令，你知啦，公務在身，東奔西撲，今日好熱鬧啊！係啊係。誒，蔡專員，好早嚟啊？係咧，丁處長，我以為你唔嚟添啊。本來就行唔開噶啦，為咗聽日起程押運，唔嚟都唔得啦。係咧，黃司令，嗰批儲備金準備好未啊？哦，早就準備好，就係等你過目啫。長巴，係攞3張儲備金出嚟。知道。佢就係犬兒阿姐，啱啱喺歐洲留學翻嚟。阿姐，過嚟見下丁處長啦。Hello，丁處長，一表人才，飲過洋水係醒目啲嘅。希望阿 Uncle 多多指教啊！真。老爺，全部喺度啦。丁處長，3箱儲備金喺晒度，請過目。哦，落咗封條噶啦噃。丁處長，使唔使揭封查驗啊？哦，唔使啦，黃司令德高望重，唔通仲信唔過咩？一於聽朝起程啊！唔係啊，近來治安唔係幾好，使唔使派多啲人加強保護啊？哦，唔使，有你黃司令同行，萬無一失嘅。請入去飲杯先。喂，定啲嚟，唔好爆響口，翻去商量下先啦。哦，嚟，翻入去做嘢。長伯，一切嘅嘢你準備好未啊？老爺已經準備好晒。嗱，你帶埋啲手足喺百步斜後邊埋伏。佢哋一到就劫走嗰幾箱嘢。最緊要就係捉唔翻個丁處長，手腳要乾淨啲啊！老爺，我識點做。黃司令，百步斜就喺前邊，辛苦晒啦，請回。哦，唔使客氣，我一定要睇住你哋平安過咗百步斜，我先係放心。唔該你幫我放翻個死鬼老公落嚟啊！唔該啊！真係冇人工啊！唔該晒，唔該。事啊嘛，你哋冇事啊嘛？點啫？冇事啊！唔使扮鬼扮馬啦，抹個叉！
睇嚟都要輪到我哋喐手。大佬啊，未完場啊，仲有2件喎。佢兩個認唔認得我哋啊？你唔記得我哋化咗妝咩？係喎。誒，等我嚟。你冇事啊？我冇事。佢哋做咩啊？唔好理佢，推車走啊！黃維忠，你好嘢，原來你咁陰險噶！閻羅王講啦，放低放低放低，山長山先啦。大佬啊，我真係唔明啦，嗰個黃司令點解會幫我哋拖嘅咧吓？幫咩啊幫？分贓唔問鬼打鬼啊真。唉，唔好理咁多，佢哋掘礦相爭，我哋就漁人得利啊！我發咗呢筆大財啊，老夫都開翻2間雞竇，呢啲叫利己利人啊嘛。精雞蟲嚟嘅，我就唔係啦，我開翻幾間當鋪，銀銀腳做老細。切，你當慣嘢梗係啦。哎呀，你兩個唔好拗啦，開箱啦！哦。銀沙嚟嘅喎，銀沙，係鹽嚟噶，鹽嚟噶，仲話開雞竇添，開鹹蛋鋪、鹹魚欄就得，食到啊盲鬼，咁啊啱啊，橫掂咁餓，成日都未更。嗱，要救開佢，每人攞箱翻去，換件衫出去食飯啦。哦，知噶啦，最近咧有批生意。先生唱支歌咧。誒，過住啦，我哋有嘢傾啊，發你個財包之得，好聲啊！冇嘅。
先生。各位街坊就聽我講，咪話盲公貪口爽，今日包報社，俾人爆大廠，有一個老坑公同埋個後生哥。仲有一個大肚嘅姑娘，佢哋膽大過水缸，閃電嘅手法劫走黃金8萬兩，警方出花紅將佢哋嚟尋訪啊！不過賊仔點會入佢房？認真係架勢堂，施捨我發財錢。過住啊！呸！唔通啲金喺三雙鹽度？咁咪禾稈冚珍珠？唔係啦，都係翻嚟抄下啲鹽，睇下有冇金先。金大佬啊，我頂唔住啦，我掹先啊！大佬啊，我都掹啦。我都唔走住。煩啊！呢次煩啊！金啊！唔通喺大佬個箱度？冇嘅，唔通唔係我啲箱？哎呦！你哋推個箱出嚟做咩啊？你問我哋啊？咁你自己咧？我嫌個箱牙隻，咪推佢出嚟咯。唔係啩？你想尋金啫啩？金係喎。唔使抄啦，冚唪唥都係鹽嚟嘅。咁我哋咪俾人食夾棍？梗係嗰個司令官出蠱惑。老爺，長伯，你真係食古不化，居然揾2個鄉下佬同一個大肚婆嚟做呢單嘢。就算佢點打得都好啊，佢哋都唔記得殺個丁處長，搞到要我自己親自嚟喐手。2個鄉下佬，1個大肚婆，冇啊！我揾咗6個手足喺白布斜後邊山坳，等到天黑，等極都等唔到押運隊經過。不過3個人唔係你手足嚟？唔係啊，佢哋唔知係邊一範噶。唔使理佢係邊一範，我哋最終嘅目的係揾人劫走個3箱嘢。不過我最驚係有手尾。老爺，咁啲金收埋喺邊度啊？梗係收埋喺最安全嘅地方啦。等風聲過咗之後，我就同你分咗佢。咁
呢層你唔使擔心。總而言之，你4我6，滿意啦。好，咁一句到尾。好，一言為定。你哋係咩人啊？哼，我係公安局大隊長，奉上頭命令拘捕你。哼，咩話？拘捕我？你哋冇權拘捕我。我係本地嘅保安司令，就算係你哋個局長，都冇權拘捕我。黃司令，呢啲係上頭嘅命令，因為你有作弊儲備金嘅嫌疑。亂講！儲備金係喺押運途中被劫嘅。哼，你唔使抵賴啦，入嚟，係抬證人入嚟。黃維忠，你入嚟，帶佢翻去。連條蠱惑司令都拉咗去踎監，咁我哋咪斷晒纜咯？咁又未必可以入去補飛噶。啊，係喎，所謂不入虎穴就馬馬你個死人頭啊！馬煙啊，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有書又唔讀，你好叻咩？師仔？點佢兩個入監房，睇下有咩消息。嗱，你兩個衰入去，我喺出面接應。大佬啊，坐監喎，你估而家又浮嘆世界啊？吓，唔通要大佬入去啊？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呢啲事等細佬去啦，唔使麻煩兩位大佬噶，我去。兩位大佬，你哋放心啊，我入到監房，收到咩風，一定通知你哋嘅，我阿東唔會咁獨食嘅，實話噶。兩位大佬保重啦，我走啦。咪行住。大佬，你頭先就講得啱啦，應該咧，我同阿東去。等陣先，咁即係話我吞扑嘅啫。唔好啦，抽籤決定。好啊。嗱，呢度有3支香啊，咧2支係短嘅，抽到短嘅咧就衰入去，長嘅留翻喺度。嚟，睇下你哋好唔好彩啊！喂，開估啦！估唔到兩位大佬夾埋晒都唔夠我呢條長喎。我哋去啊！喂，咪住，喂，我哋點樣衰入去啊？呢啲嘢仲使我教咩？切，唔教唔教，呢個我唔識啊！嗱，下次唔好咁耐至嚟搵我啦。係啦。喂，大佬，嗱，兩位大佬霸王雞啊，你識叫噶啦，睇你哋表演啦。咪搞我，我最驚聞女恩隨噶啦，我寧願衰第二飯啊！監房見啦，喂，食嘢先啦。咁你入去啦。喂，兩位請坐啊。係兩碗。喂，大佬第日衰咗入去，記得嚟探下我啊！定啦，我一定嚟拜你山嘅。哎呀！
大佬食霸王雞最多拉去坐監啫，都唔使打差懵噶。拉你坐監，你就開胃啦，咁你咪有皇家法死。走！大佬啊，食霸王雞俾人打鑊金喎，唔係衰入去喎。哎呀，好彩我冇入去。你咁點做人大佬啊？係喎。喂，今日超咪好大鑊啊！你招呼得我咁好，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，我冇錢噶，你搵人拉我啦。衰鬼，人哋同你講心啫嘛，同你講金嘅咩？嗱，我仲有嘢送俾你添。嗱，幾多錢啊？1分錢啦。喂，阿超啊！阿超啊，佢哋係咪喐你啊？喐，我腳仔軟啦。哎呀，猜呢啲嘢都講得俾人聽嘅咩？嗱，記得第二次嚟搵我啦。喂，大佬啊，叫霸王雞唔衰得，點算啊？誒，我有辦法。哎呀，一場好兄弟，唔好成日話大佬孤寒。呢一餐啊，仲威過霸王夜宴啊！所謂3歲老體走馬燈，6足有來。喂，搏命賺啦！仲賺？你估賺沙雞咩？啊，游得先靚唔蝕，磨得先靚硬揭揭。喂，你唔好唔記得你揸炮嗰陣時喎。喂，阿超啊，我知你尋晚呢就搏到盡，嗱，飲到碗鹿尾巴湯咧，好補噶。哇！尋晚我唔飲都咁勁啦，飲咗啊，仲得了嘅？咪益咗你多風利是。喂，兩位大佬，我就夠晒皮啦，食得鹹魚抵得渴。我預祝你兩個壽把成功，飲杯。飲杯。嗱，委屈你兩位大佬啦，如果有咩事我識做噶啦。誒，留緊拜山先去講啊，食飽未啊？食飽啦，食飽啦嘛。誒，走先。走先吓。唉，各位，今日我大佬心情好，想請各位食飯餐，各位隨便叫嘢食，全部有我大佬數，唔使客氣啊，只管條數啦。係，我係啊。喂，老闆啊，佢哋話照起晒喎。喂，咁你識做啦，識做咩先得噶？開大數嘛，開大數老闆噶啦。點知嗰度有一個堅定流嘅啫，佢哋食好多嘢喎。哎呀，我哋打開門做生意，梗係想人客食多啲嘢噶啦。睇佢兩個唔止食霸王嘢嘅，你估唔怕俾人拉咩？唉，快啲去招呼人客啦！唔使客氣，咁啊幾好啊！多謝晒，慢慢行啦。我哋走啦，多謝啊！你食飽未啊？飽啦，埋單啦！埋咯。喂，OK，埋單。嚟。酒樓老細，多謝晒，多謝108個大洋。我108個大洋，食過啲咩啊？鹿尾巴燉雙雞係起雙，水魚燉山瑞3大盅，象拔蚌燜牛鞭係4大碟，鮑魚燜發菜又1大盤，計埋其他，認真抵食個老細。抵到爛添啊！抵啊！攞支筆嚟啊！攞筆尺數嘛。我大佬叫你攞，你就攞啦。老細啊，佢話攞筆喎。攞筆，嚟，老細筆啊！老細唔使尺啦，我哋唔會開大數嘅。得啦，我知道啦。喂，點樣切法啊？是但啦，點都得噶啦。是但啊！搞掂嗱。老細，我哋呢度嘅規矩呢，係收現錢嘅喎。咩叫規矩啊？我鄉下興自動轉賬嘅。冇錯啊！我同我大佬啊，出生入死，無論大小場面，邊個環頭唔係畫輪噶？唔信你叫差佬嚟啊！係啦，快啲叫差佬嚟啦！去叫差佬嚟啊！去啦！喂，老闆啊，呢兩條友好似有料到喎。喂，你兩個暗暗沉沉做咩啊？似喎，會唔會係黃氣啊？
喂，你兩個仲企喺度講耶穌，快啲叫差佬嚟拉我哋啦！老闆，快啲叫差佬嚟拉我哋去坐監啦！拉你哋係啊，你快啲咧，叫差佬嚟啦！兩位呢餐係免費嘅，先係閉號請你哋兩位。誒唔得，食包黃嘢喎，點得㗎？快啲差佬嚟拉我哋啦！快啲去啊！麻煩㗎，快啲拉我哋啦！呢個世界真係難講。食霸王嘢都唔拉，咁咪係，真係冇佢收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你話點啊？快啲度條橋，諗下睇下點樣俾人拉入去坐監仲好啦。喂，咩事啊，叔？你哋係咪盲㗎？你睇唔到呢度寫咩嘅咩？哦，喂，寫咩啊？唔知啊，咩嚟㗎？不准隨地吐痰啊！你哋係咪博拉？博拉？啊咁就拉咯喎！大佬早知唔使搞咁多嘢啦。我哋就係博拉。我差傳多你一條罪，告你襲警，跟咗翻去跑隊，冚唪唥踎低，踎低啊！乜乜要？係總共有幾多個？有4個。逐個叫佢哋入嚟。係，肥仔入去，快啲啊！阿 Sir，呢條優勝啊！勝得過我？放兩隻手出嚟。你叫咩名？楊堅，衰未入嚟？ 2次強姦八一婆，3次非禮未成年少女。睇唔出你人仔細細，老少咸宜啊！好嘢叻仔。受幾耐？18隻，即係1籠半。我係白手噶。哇！認真睇錯，唔怪得呢輪多咗咁多色狼啦。有咩要求？阿坤。3號倉。 3號倉，係第2個，快啲，快啲啊！阿 Sir，又係你個爛乜鬼，咁快就覆場？呢次又衰乜嘢啊？箍頸17，老笠3及底，只係受2碌啫。呢個判官同你梗係好有腦咁啊！如果我係判官啊，一定判你10碌8碌。阿 Sir， 如果個個判官學你咁判法，大家都冇得撈啦。點解？好簡單啫，判得咁重，邊有人敢犯罪啊？冇人犯罪，邊有人入冊？冇人入冊，你就要翻鄉下執豬屎，仲有監獄官你做咩？你個老豆唔俾你做狀棍，真係嘥晒。所以咧，識撈啲個判官呢，就隻眼開隻眼閉，係咁要判我哋1兩籠，貨如輪轉，生意興隆，大家咪有得撈咯。冇話咁多，逼佢2號倉。又係2號倉啊？行啦，咁多嘢講，2號倉。阿坤啊，叫佢2個打孖入嚟，一齊入嚟。阿 Sir， 除低頂帽。你2個叫乜嘢名？我叫李生，我叫馬超啊。衰咩入嚟？我哋隨街吐痰，侮辱警務人員啊！你2個唔使坐監啊，罰錢就得啦。有冇2個商號？我哋莫才噶。咁又唔係喎，我哋專程入嚟祠堂觀光嘅，好多人恨都恨唔到啊。咁啊，好啦，我成全你2個啊。阿坤啊，帶佢2個入1號倉啦。唔該阿 Sir。大哥，收埋呢2件1號倉。衰乜嘢？吐口水，侮辱差人。嗱，各有各法，家有家規，監房規矩識唔識？唔知啊，問我大佬啊。扮嘢？哎呀！學人做大佬添啊！你試過未？妙林啊，兄弟！想同我玩嘢添啊！等我摸下你。高溪苗，烏龍江，長沙灣，2板橋，把絲交來，2板橋後過萬分，左銅右鐵不差分，朱家搭橋洪家過，不過此橋是愛人。好嘢喎！橋底絲點啊？紅石浮出做此橋，5人得道白雲霄，3丈香路浮水面，
聲聲齊叫滅清朝。好嘢，五指山馬師交來。過了一彎又一彎，我家原住五指山，一心內尋夫嫂廟，左右排來第三間。好嘢，成樣成樣。好啊！好嘢喎，大佬，乜咁多規矩啊？兩位請跟我入嚟啊！兩位委屈下啦。嗰次係衰得魚咯，點法啊？老笠咯，俾條差佬追咗9條街，當堂斷正。喂，嗰個唔司令官係喎，喂，點啊？得，你過去啦。我點得啊？得你，喂，大哥啊！咩事啊？喂，點解嗰個倉得一個人住嘅？哦，嗰個人身份特別啲啊。我想過去清靜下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得，等陣啊。斌哥，咩事啊？哦，呢位手足話想過去清靜下喎。好，你搞掂佢啦。唔該啊。唔使。黃司令你好嘛？我而家嚟陪你啊！你都幾好嘢喎，偷龍轉鳳，黃金變白鹽。喂，唔好扮嘢喎，批堅嘢喺邊度啊？喂，我同你講緊嘢啊，你咪瞓着覺啊？喂，我哋啲江湖仔女最講雷氣嘅，批堅嘢喺邊度啊？講出嚟咧就狗耳，我唔怕話俾你聽。打劫嗰3箱流嘢咧就係我哋。吊頸鬼就係我，大肚婆就係我兄弟。如果我哋出庭作證穿你煲啊，打靶你都有份啊！快啲啦，有人等緊你。喂，你係邊個？乜係你啊？黃司令，請坐啊！黃伯伯，請坐，請坐，坐啦。黃司令，我相信你都知我嘅來意㗎啦。我唔知喎。關於百步斜被劫嗰批儲備金，我希望你盡快攞翻出嚟。喂，專員向你問話，如果你肯合作嘅話，我會從輕發落。黃伯伯，當日嘅情形我全部都睇見，儲備金被劫，只不過係你嘅布局啫。嗱，其實你同我爸爸咁好朋友，如果你講出嚟，佢一定會幫你嘅。嚟，潤佢慢慢講俾專員聽。點啊？你係唔回答我啊嘛？你唔聽我話，你一定會後悔。監獄官係帶佢入倉。係，真係有志唔做，攞苦嚟辛啦！出去。爸爸，雖然佢唔肯講，我都有辦法破案嘅。咁咪得啦。我一陣先同你玩啊，等陣啊。Hi， 爹哋。阿積，點解咁遲嚟探我？你唔知噶啦，爹哋，我喺出邊啊，都唔知有幾多嘢搞，啱啱先得閒嚟探你咋。嗯，你識得搞嘢做，咁我就放心。係咧，你做乜嘢？你個仔我好醒目嘅，我諗我會喺短期內將本鎮發展成為經濟繁榮嘅地方。嗯，你有咁大嘅抱負，真係不枉我送你去歐洲留學。我呢次入嚟，唔知幾時先至翻得出去，出邊全靠你自己。你放心都得啦，爹哋，我而家搞呢門生意啊，封咗蝕本門噶啦。哦，係咩生意啊？
我同朋友合作開咗一間豪華嘅妓院，呢一門嘅生意喺外國都唔知幾流行，實賺大錢嘅。咁你邊有咁多錢啊？我唔係將間祖屋賣咗佢咯。係，你個衰仔！爹哋，你爹哋啊！爹哋有事慢慢講下喂。好啊，爹哋。哎呀，爹哋你做咩啫？打死你個敗家仔！有事慢慢講啊！爹哋啊！爹哋你黐一線嘅咩？衰仔，將我間祖屋都賣埋。監房用地不得放肆，阿坤拉開佢哋。係咩啊？你個衰仔，祖屋點賣得噶？我發達都靠佢噶啦！你自己諗下啦，我點解要打你？你攝高枕頭諗清楚啦！你個衰仔，你睇你激到我似乜嘢？少爺，長伯，你去探老爺咧？係，老爺佢有咩講啊？有咩講啊？我都未人同佢講第二句啫，就俾佢打餐懵噶啦。咁佢有冇叫我去探佢啊？唔知啊，你自己去啦。哎呀，搞我啦！你唔係搞啦！傾偈冇咁大聲。哎呀，監獄長啊，唔該你同我換裝啊，我怕咗呢個發瘋佬啊！阿坤啊，點解會將佢調咗入嚟噶？哦，佢自己話清靜下喎。我怕啦。你又話要清靜嘅，清靜嘛？阿 Sir， 又有人嚟探黃惠忠啊！冇啦。咧就係佢。你又係嚟探黃惠忠噶？係啊，唔得啊！我哋監房嘅規矩，每個犯人每日只係探一次。頭先佢個仔嚟探咗佢啦，所以唔得。誒，阿 Sir， 請你寬容下，我識做嘅。識做？好啦，你跟我入嚟辦手續啊！你係黃惠忠嘅咩人？手續就搞掂晒啦。阿坤，帶黃惠忠出嚟見佢。係。你出去出邊等佢啊！唔好玩啦，我攰啊，一陣再同你玩啦吓。係咯長伯，乜你都會嚟探我？老爺，我跟咗你10幾年，你有難我實嚟探你嘅。哼，老爺，頭先係咪少爺探你嚟？你有咩同佢講啊？哼，講起你個衰仔，我就一把火。我衰咗嚟啫，佢就將我間祖屋賣俾人做記債。我唔打死佢，已經算佢命大啦。我話過佢噶啦，可惜佢唔聽。係咧，你應承我嘅嘢，希望你遵守諾言喎。我以為你咁好心嚟探我，原來你係有目的嘅。咁又唔係啊，橫掂你而家都唔出得去，不如話俾我聽，嗰批嘢收埋喺邊度？有杯茶。等我起咗佢出嚟，搵班手足救你出去，先至從長計議。長伯，我呢次係死梗。如果我死咗之後，無論如何，你要將我葬喺黃竹山醫官塚嗰度，明白未？
黃竹山醫官重軍路，明白未？哦，明白明白。黃竹山醫官重啊嘛。喂，我哋嚟遲咗添。咦，係喎，我哋唔好執輸啊，過去啊！唉，咪住，定啲嚟，等我開埋井俾我哋飲水咪仲好。伏低啦。喂，行先。大佬啊，多隻香爐多隻鬼，通咗天喎。咁咪仲好，我哋坐山觀虎鬥，坐收漁人之利啦。三更半夜私掘人哋嘅墳墓，該當何罪？呢啲係王府私有嘅財產，關你胡柳記咩事啊？哎呀，佢唔怪得我拜山嗰陣你咁好心啦，原來喺度偷風，係咪想打翻份數啊？係啊，點啊？呢啲不義之財，見者有份，喐佢！定啲嚟，定啲嚟，新鮮空氣，新鮮空氣，起身啦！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成龍都係咁打出嚟㗎咋，起身再打過。不自量力。不義之財，見者有份。冇錯。喂，打翻份數好啊！打翻份數，講嗰個都死咗啦，你哋係咪要跟埋佢啊？幫拖啊！喂，你仲唔去幫拖？快啲去啦！喂，你推架車去邊度啊？費事阻住你哋打交啊嘛，咪推咗架車咯。去幫阿超啊！喂，大佬啊，仲幫手？係，你去搞掂佢先講啦，去啦！幫你推車一樣啫。喂，你兩個唔使理我噶啦！哎呀！
嗱，我救咗你啦，一比一啫。阿超，仲唔幫拖？哦，嚟。提手上。唔係懸崖嚟喎！喂，落去啦！喂，康明先啊，93有啊！講咩啊？冇喎，冇你又冇噶！個衰鬼司令唔知收埋啲金喺邊度咧？喺邊？老實講啦，仲有邊個探過佢啊？冇啊！啊！仲有佢個仔啊！唉，關佢個仔咩事啊？佢一見到個仔就打啦。打仔？點打法啊？兜巴冚佢咯，冚完佢之後，佢就打佢啦。佢個仔係猛咁地，佢又想打死佢咁，咪就係咁咯。咁啊？我明啦，佢喺動作裏邊過嘢俾佢仔啊！大佬啊，你知點打法噶？知啊，咁你做住老豆打我啊！嚟打我！喂呀，乜你嚟真噶？佢係咁打噶嘛？咪住，唔好喐啊！似啦，呢個咪好似喬絲邊？嚟，繼續打！咪住，睇下係咩字啊？好跟住整翻啊！咦？呢個咩字嚟噶？呢個好似係圍字嚟嘅。圍字？哎呀，係啊，圍字啊！我繼續打。哎呀！哎呀！爹哋，你黐咗線咩？嗱，已經打晒啦。阿超，抬開佢。哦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喂！咦？中圍中啊，係咩意思啊？圍中啊，黃維忠咪司令官自己個名？黐線嘅，打自己個名出嚟做咩？哈，係啦，司令官屋企你叫圍中國嘅，嗰啲嘢梗係喺圍中國啊，梗係啦，係喎，去啦！哎呀，三位大爺，請跟我過嚟呢邊啦，嚟啦，嚟啊！好識行喎，隨便坐啦。三位大爺，我叫幾位姑娘陪你哋下。周喜斟茶啦。媽媽茶，呢度咪係司令官屋企圍中國嚟咧？點解變成咁嘅環境啊？係因為司令官俾人拉咗，佢喺少爺讓咗間屋俾我合作做生意。我哋而家新章期間。8字酬賓啊，大爺！抵啊幾抵啦，不過千祈唔好貨不對版嘛。哎呀，大爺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呢度啲姑娘仔個個都係18夜耳，包保個個都靚過我。咩話？靚過你咋？做女嗰陣啊，唔係話我自己賺花香啊，全部都係揀手貨，個個熱情如火，唔會開米鋪嘅。講多都無謂啦。一陣間你哋咪知咯，係咁先。
堅定流啊！如果好似佢咁嘅貓樣啊，咁啊沙頭角村長個女李愛啊，喂，唔好擒咁青，咪重色輕財啊！嗯我哋嚟係搵銀，唔係嚟溝女啊！嗱，個個都好靚噶，你哋慢慢揀啦。哇！嗱，我冇車大炮啦，個個都係揀手貨嚟嘅。哇！我揀你。吓，你哋三個都揀我啊？猜，一黃三後就得啫，又三黃點得？哎呀，傻女，有乜所謂啫？想當年老娘一對死都係咁啦，仲刺激嘅。我就唔覺得咁大刺激啦，你撈埋佢咯。哎呀，連撞鬼你咩？老娘風刀貴人都咁多年啦。如果三位大爺有興趣嘅，咁老娘都可以勉為其難，復出江湖，重振聲威嘅。咪搞，大佬你啱啊！你有風濕，老薑煲老藕認真補啊！大佬啊，捱下義氣啊！係啊，係咁先，唔係咩啊？大佬睇中嘅嘢，你都爭到錯啦，我話得，你都唔得啊！哎呀，唔好打啦！三位大爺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哎呀，你同我啫！哎呀，大佬大晒啊！大佬當人扮啊！唔好啊！打交喎！喂啊！哎呀！有冇啊？冇啊！都係冇喎！哎呀呀呀！長嚟嘅咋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咁輕間留起啦！冇事嘛？哎呀！反應錯咗啦！哇，係咁拳拳到肉，咁樣打仲邊搞人命噶？冇事啦，堅嘢嚟喎！堅嘢？堅嘢點會甩色啊？咁打法唔知真定假咧，係我。咁搏命梗係真噶啦！哎呀，死啦！我啲嘢冇晒咯！媽咪啊，勸下佢哋啦，咪成間魚容易都俾你哋拆咗噶啦！哎呀！你哋揾唔到噶啦！嗱，係咪冇啊？睇下，喺呢度。誒，都冇啫。好嘢喎！哎呀，三位大爺真係冇陰功咯！你打爛晒我啲嘢，咁叫我點算啊？咁你想點啊？最好就係賠翻啲錢俾我咯。你要幾多錢啊？哎呀，你哋打爛咁鬼多嘢，最少都係200零銀啦。喂，你有幾多啊？我啊，冇啊，你咧？我都冇啊！咁點啊？咁點啊？冇錢學人爭女。老友，點啊？有冇事啊？事就冇乜事，不過痛啲啫。唉，老友，你又係嘅。咁大個人蝦個細路仔，出嚟玩字就開心啫，何必為呢啲事嘈呢？媽媽生，搵幾個靚女陪下幾位，入我數。哎呀，真係多謝晒黃少爺咯！阿蓮、Susie、Amy，你哋快啲嚟！阿黃少爺啊，佢哋打爛晒我啲嘢，咁點啊？哦，濕碎啦！問呢個大爺佬啊！問我
我邊度有錢啊？你欠啫，呢個袋度咪有307銀？冇啊。有啊，有啊，賠俾人啦，賠啊，賠俾佢啊，賠。哎呀，咁又唔使咁多，真係多謝幾位大爺啦！阿蓮、蘇士、Amy 仲快啲嚟，快啲啦！好，我哋招呼幾位大爺啊，快啲入房休息啦！係啊3位大爺慢慢行啊！少爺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出埋錢俾人叫雞？係咯，你啲錢聲嘅咩？你哋唔知嘅，呢啲叫做互相利用啊嘛。喂，使唔使等馬超？佢梗係鋸緊啦，唔使理佢。喂，裏邊有人瞓喎。少爺都黐線嘅，將自己間屋賣咗俾人，又要我哋翻嚟揾嘢，知唔係？仲好似做賊咁添啊！講咁多做乜啊？入去先。
先嗰兩個係邊個嚟噶？喂，我同你講緊嘢啊！頭先嗰兩條友功夫幾犀利啊，差啲走唔甩啊！係咩？咁你認唔認得佢啊？我就唔認得佢啊！佢哋又係着夜行衣嘅啊！不過我認得佢哋係着白襪噶。白襪啊？係咪咁噶？啊！哎呦！明明係圍中國噶啦，點解揾極都冇嘅咧吓？哼！呢條仆街司令啊，都唔知收埋啲金喺邊度嘅，冇理由揾唔到噶。兩位大佬，我就唔撈啦，我劈炮啊！仲話知你哋入去踩線喎，咁揾法啦，揾到連3晚都揾唔到啦。喂，你記性好啲，諗清楚下有冇記樓？冇啊，咪老豆打仔咯，打完之後，你個衰仔，你睇你而家見到我似乜嘢？哈！我諗到啦，你哋講先啦，一齊啊！好啊！石獅子。你兩個去嗰邊。大佬啊，真係咁噶？係啊，成隻都係啊！咦，大佬啊，有輪噶，原來推得喐噶。喂，唔好做啊，推咗翻先算啦。我露眼啊，冚住先。喂，大哇，好重啊！盡力拉啦！喂！哎呦哎呀！我哋燒嘢嘅嘢你都咁偷？咩偷啊？用力拉噶！柴你拉啊！
三位一體嘅功夫，的確係合作得天衣無縫。連我最好嘅左右手都俾你哋搞掂埋。佢哋知道藏金嘅秘密，遲早都係死嘅。你哋好一招明打暗查，黑夜摸索。我早知你哋會領悟到圍中國嘅奧妙㗎啦。我爹哋都算夠晒蠱惑，轉彎抹角，又唔肯直筆話俾我聽。多謝你哋三個醒目仔。如果唔係，我發夢都估唔到啲金原來藏喺石獅子入邊。踏破鐵鞋無覓處，得來全不費功夫。再次多謝你哋三位，幫我揾翻啲祖業。咩話？呢啲係你嘅祖業？我話呢批係不義之財，我哋為咗呢批金啊，都唔知嘥咗幾多心血啦。冇錯啦，等我扮大肚婆打劫翻到屋企，原來係鹽嚟嘅，仲專登衰人喺手把，俾個發瘋佬嚇親爆添，又要逐個字砌翻出嚟，先至知道嗰批嘢喺呢度。哦，咁你哋三位真係勞苦功高啊！抵獎，抵獎。咁請問你哋要獎品啊，一係獎金？等我打鑊金嘅你啊！未答問題就想攞獎品？仲出呢籠唔得噶啦！分開你哋就冇符噶啦。哇！乜支棍咁犀利㗎？雷公劈都唔過㗎啦！阿超！係有料喎！
哇！搏緊咪仲乞錢，手勢慣啊嘛！我啲筋啊！死手！吓！嗱，爸爸，我都話要靠呢3個傻佬先至破到案嘅啦。大隊長，帶佢哋翻去。係。唔關我哋事噶，唔關我哋事噶嘛。叫你哋翻去攞獎金啫。吓？獎金？好嘢！